其實你唔知有冇感覺啦？我覺得佢有多少似電飯煲感覺。有嘅，係個蓋啊嘛，係咪有多少似其實我覺得係 inspired 啊？你知道電飯煲有出到咁嘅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先派，歡迎來到我們全新一期的新鮮滾熱辣。那如果說我們上一期的新鮮滾熱辣的話，直接到我們的資訊欄點擊連結回顧。OK， 而家我有輸出我個 tone 噶啦。我明顯今日我隔離有一個助手啊，好靚仔嘅助手。咁啊係嗰大咖錯過上一次我去佢嘅韓舍啊，係啦，去 visit 佢咧，即係睇下佢啲收藏嘅咧，可以再 revive 翻嗰個片啦。咁我今日好特別嘅，因為我哋錄製嘅時候咧，依個 Ultraman 係未上嘅，啱。但係做咩今日要咁樣依個時候放咧？因為7月4號就係 Ultraman 最新嘅 Ultraman 啦，60週年嘅呢個係咪60週年啊？係啊，60週年。60週年嘅呢個 Ultraman 嘅作品，我哋叫做咩啊？潮州人嚟嘅呢個。點解咧？Ultraman Dio 啊 ，OK Dio 嘅張生啊嘅變身器係 DX， 依家係 DX 啊，唔係別價啊，係睇到我哋台面上有少少嘢啦，佢攞喺嗰啲韓舍攞啲冇咁寒酸嘅嘢啦，我呢度就比較寒酸少少嚇 ，OK？ 咁我冇咁講，咁係嘅，因為我啲新啲嘅，OK？ Before 我解釋之前啊，因為你對 Ultraman expert 嚟嘅，對我嚟講係依個60週年嘅 Ultraman 其實有咩特別咧 ？OK， 因為我哋太耐冇睇到 Ultraman 主角係藍色㗎，即係一開始嘅佢嘅初始體已經係藍色咗。係啱，初始體就上一個就係 Cosmos 咯，因為 Hikari 都唔算嘛。阿高計喎，阿高都係第二個角色嚟嘅，都唔係主角嘛，唔係正式第一主角啦。係都唔係第一個主角係。咁樣今次咧，其實咧就有啲特別嘅，因為我隔離呢位朋友咧就有少少嘅 complain 啦，但係佢又唔係 complain 啊，你覺得今次嘅連動好似冇咁多。係咯，因為你個睇攬尾係好似真係變色嘅啫，因為我哋之前我哋講一講就好似Omega 哦，係喎，要放嗰樣嘢先喎。係啊，係啦，出鏡啊！佢有呢個所謂嘅鏈嘴係咪叫？呢個係叫 Meteor 啊，呢個隕石啊，呢次咧佢就冇咁樣嘅東西啦。item， 咁啊，如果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箱啦。咁我哋又開咗出嚟先啦。首先佢嘅盒咧就其實係冇咩差別㗎啦。你睇到呢度，我冇見過 Ultraman 變色變6隻顏色㗎啦。一開始就變6隻喎。係佢嘅嗰個 trailer 嗰度係咪？我哋其實佢唔算變色啊！你點樣講咧？係啦，佢又係有 different colour 啦，但係佢係為咗要出power嘅時候漸咁樣變嘅係啦。所以佢每一個顏色係咪？其實係一個必殺技嚟嘅。OK， 咁呢支就係初代，我哋好多謝我哋總教俾可以帶嚟我哋啦。咁嗰時候其實嗰啲設定就好簡單嘅。其實我睇翻個變身器咧，就係簡單到令我諗起呢樣嘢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就咁簡單，好似就係翻去原點咁樣啊。其實我比較中意冇咁複雜。係啊，啱啊。因為點解我唔使咁樣使錢法？OK， 頭先我哋講緊一個吊嘴就係呢個啦。陣間我哋要扣緊呢個咯。OK， 咗上去咗。陣間我哋再展示下點扣。咁你直頭黐上去俾大家睇係點樣？黐上去其實後邊又係兩個窿嘅。係啦，佢兩個窿嘅。呢度睇到。係啦，呢度先睇到佢兩個窿。哦，所以呢個係咁樣扣上去㗎啦。係啦，呢兩個窿嘅。咁你扣一扣俾大家睇啦。所以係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乜都唔使撳，就係咁樣逼上去，就好似你嘅計時器。就變咗真係你嘅嗰個。你遠睇，你着黑衫，你睇。哇，好廿水喎！咪好似咯。陣間我試下打爆你，跟住叮當，唔使打爆我自己撳佢。所以其實佢呢個前面嗰掣可以撳嘅。係呢個可以撳嘅。OK 可以撳嘅。跟住咧後邊就真係呢度開關㗎啦。但係呢個時候我幾中意呢個新嘅 logo 嘅，其實呢個 logo 就係你所講嘅咯，想聯動就要賣嚇。呢個有呢個嘅聯動啦，所以個盒已經有講明俾大家睇啦。呢度我都唔知點解要拍俾你睇啦，好似俾你知道個過程就咁啦。OK， 咁而家我上咗呢樣嘢㗎啦。所以佢開關喺邊度？就係呢個位嘅啫。係啦。所以佢設計真係好簡單，睇佢四周就好簡單嘅啫。係咯。咁而家我哋一齊開啦，好嘛？你開咗啊？開咗。OK。呢個就係佢開咗，佢有一聲咁嘅聲啦，頭先。係呢個開機聲咯。OK。而家我哋直頭就變俾大家睇，因為我攞個支咪嘅話，就大家都要聽到好清楚啲。所以呢個就係佢變聲嘅聲。所以佢係
待機啦，叫做開機咗啦。唔算待機，待機一陣間先。呢個就待機音。哦，呢個就待機音。所以變身咧，撳多一下。呢個就係佢變身嘅把聲。係啦。就係咁樣嘅啫。OK， 變身咗過後，其實可以解除變身嘅。佢解除變身都係撳呢個撳落來 ，hold 住佢啦。hold 住佢。OK， 解除變身咗。所以如果變身之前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。先啊。伊布基嘅聲有6句。我哋話伊布基即係講。第3句。呢個第3句。第4句。第5句。第6句。仲有咩玩法？嚟，再繼續咯。所以而家就變身㗎啦，頭先變身咗嘛，係咪？跟住再變身多一次啦。睇先啊，變身咗先。會唔會太遠冇咧？呢個 OK 咁 OK。OK 啦 ，OK 好。所以如果我變其他顏色嘅話咧，就撳一下。OK， 黃色撳中間落去。可以撳中間嘅。OK。呢個係出招啊。係出招，所以佢每當佢變顏色，其實唔係講變咗顏色跟住打，佢係出招咯。係啦。佢係應該唔會變住顏色，好似變住色咁樣打。我係唔知道啦，應該係唔會有。你咪好似有自家嘅顏色咁。唔係，其實佢變咗顏色嘅時候，其實係 CG 嚟㗎。啱，佢都唔係皮套嚟嘅，嗰啲真係好似嗰啲皮套色嘅。青色。因為好長啊，可能有6幾個，可能未必我哋做2、3個咁樣嚟。都做晒，做晒啦，都 OK。反正咁興奮嚟嘅，呢個就係咩色啊？呢個紫色。紫色就係第3招。係。好似有刀飛出嚟嘅感覺。跟住到我哋嘅橙色啦喎。呢個係我哋變咗嘅。黃色，白色。係大招。等陣先。佢待機咗一段時間，佢會自己叮叮叮冇電嘅。頭先就係係啦。因為佢唔理你有冇撳都好，佢都係一個待機，好似10秒、15秒咁樣。一冇撳佢就會叮當㗎。呢個咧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其實係你可以影相嘅時候咧，你中意撳咩顏色都得。好似你中意。係喎。呢個係冇聲嘅。呢個係俾你展示嘅時候，好似你想企住影相。我中意白色或者係中意紅色。佢原裝嘅色就係藍色啦，開始嘅。係啦。初機嘅聲就係藍色啦。係啦。所以佢暫時嚟講係咁多聲效啦，有招數啦，有個6句對白啦。有個特別啲嘅，睇有冇？呢個係隱藏版係嘛？睇有冇紅藍色 zero， 跟住佢跳翻去黃色，係喎，佢係跳翻黃色。點解呢個説明入邊冇教我哋玩呢樣嘢？冇嘅。佢有咁嘅嘢。放耐咗佢就冇力啦，佢就開始冇力啦。變翻啦。有咁嘅嘢。跟住仲有一個咧。仲有嚟。呢個其實睇下。睇到冇？睇到咩冇？你熄機喎？唔係。你做咩咁多色？呢個就係我變 second form， 我都唔知佢呢個係咪呢個先注號冇？其實我哋懷疑嘅啫嚇。可能係佢呢個位咧，就要將呢6隻 form 集合埋一齊。可能變成最強嘅存在。可能有彩色版，最強嘅潮州人。所以暫時你發覺有呢兩個隱藏嘅嘢。仲有佢嘅絕招添。仲有佢絕招。我哋試多下好嘛？呢個係絕招位嚟㗎啦，呢個。佢變咗 second form 嘅6隻顏色射晒出嚟。可能唔知，自己諗，自己用你哋嘅完全係唔知道想像力，因為真係未上。錄影嘅就真係唔知道嘅，真係唔知道嘅。咁樣
咁樣梗係要多謝你上嚟啦，即係呢樣嘢廣州拳係如果我自己玩，可能我就拍個 shot 嘅。因為今日其實我係想拍個 shot 嘅啫，跟住佢講佢，因為 OK 啱啱去日本啊，其實 OK，咁啊講佢還翻啲個劍波俾我，咁我講你順便咪上嚟拍咯。OK 啊，冇問題啊，我上下鏡都好嘛，好正啊！有咩事做揾成班下，揾成班搞變身器。頭先你問我噶嘛，你中意邊一個牛菜名？其實我回答唔到你。所以你冇一個，因為我揀咗佢，我就會得罪佢。我係咁樣諗啦，你就失去咗一個牛菜名。係啦，你咁樣個樣咯，所以我係愛晒，所以我買晒咯。明白啊，有錢人。唔係，下期見，拜拜。